原 key 喎，好唔好啊 ？Titus， 好啊嘛，係啊。咁嚟緊呢首歌咧，我想突如其來地請一個嘉賓上嚟同我一齊唱。佢完全唔知道我要請佢，佢呢一刻佢都唔知，佢零知。咁啊，係你㗎啦，白色衫嘅，黑色頭髮嘅，俾啲掌聲。何俊樂，你嚟呢度啊，嚟啊，你過嚟啊，你過嚟先啦。你可以唔唱嘅，但係你企喺呢度咯，得唔得？你話㗎嘛，做咩係咪要補妝先啊？係咪要搽個唇膏㗎？咩 ？Oh my god！ 做咩啊？你要向我表白啊？我唔接受㗎。唔係你上咗嚟先，我講多次嚇，冇咗啦！唔係送花俾我嘅咩？好，等下大佬送花，都係要做呢啲。哎呀，多謝！收花好開心啊！好嘅，多謝。好嘅，我哋上嚟先啦。咁咧，其實我今日準備呢首歌咧，係我哋已經夾咗一個 key 㗎啦。就因為咧，我覺得我唔知點解有一個直覺你會嚟，係直覺嚟嘅。你講嘢你冇咪？因為我都有機會嚟唔到嘅，你都直覺得幾準嘅。如果你唔嚟，我就唔唱。咁咧呢首歌咧，我自己咧就我介紹下先，你係咪好尷尬啊？你揸住咗花，你揸住係啦，你唔尷尬。我講多少少嘢先。其實咧，你哋三個人咧有一個臥底嘅，唔係係佢。我知佢問你攞 call。係啊，佢問我攞 call 啦，所以我知道你會有機會會唱嘅，但我以為佢冇 call 佢就唔唱啫，佢就唔幫你彈，你就唔唱啫。好，你咁講。係冇我想讚佢嘅，其實我想讚你嘅，不過你講晒我啲時間啦，已經係啦 ，TikTok 見到咁啊，喂你有咪啊？咁啊，陣間呢首歌咧，我就我第一次聽嘅時候已經好喜歡㗎啦。咁呢度有冇人係去過我哋小王子嘅一個活動㗎？有啊，小王子有啊。係啦，咁我哋咧嗰陣時咧，佢就係王子啦，我就係唔係公主啊，我係個玫瑰啊，所以你今日就準備咗，佢哋準備㗎啦，都唔係你準備咗，就準備咗玫瑰嚟俾我咁樣。咁啊，可能你而家可以正式送俾我啦。送俾你。咁我就都唔係 exactly 將個台交俾你嘅，我坐喺度啦。咁你識唱㗎啦，自己嚟啦。我坐卡拉 OK 邊啫。你要咩啊？點樣幫到你啊？我企嗰個位好尷尬咯，企得後面。要啲道具啊？唔使。我飛士送俾我嘅，好得意啊，係 Blue Lock 嘅知食自樂。好嚟。呢首歌咧叫做《無證騎士》，非常之好聽嘅一首歌。你哋點解會冇聽過？定係你哋有聽過？因為你未唱俾佢哋聽。咁你企喺後面啊？係啊。我俾你睇歌詞啊，即係背唔熟啦。好啊，嚟啊！我
少的那天，我決定救我。有樣嘢即刻冇同你講嘅，就呢首歌咧，因為對我嚟講都好難唱，所以咧我每一次唱呢首歌，我係都係唔食嘢、唔飲酒。即係你想而家幾時？我諗住入㗎啦。你想入啊？不如你試下個滑道。我說話太空，話態度冰凍，尖酸的眉頭壓過，沒法溝通。他心裏也想了，無需跟他鬥風。無可可只能裝假，無時光機和神像。但我在這裏共你對抗世界，無懼再重，沒法由你天堂。佢都值得啦。有時候咧，因為佢而家去咗拍劇啊，咁咧，我身為佢嘅朋友咧，我有時忘記咗佢係唱歌嘅人咯。即係總會有啲時刻咧，你會 focus 去咗一樣嘢度，跟住就會忘記咗本身佢最擅長嘅東西。咁啊，所以今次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啦，然後就可以第一次地同佢合唱，我哋係冇合唱過嘅，即係可能有自己唱自己夾過歌，但係冇唱過，冇正式出街合唱過。咁啊嚟緊。